位，今年真係疏啊！姐姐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啊，好特別，好特別。護士咧就係、通常好温柔，但係咧我今次角色都係好温柔，不過唔知點解全身都好多針筒喺度嘅。但係我同佢嘅場口咧就唔多嘅，我就唔會嚇佢嘅。咁但係喺裏邊個戲裏邊咧，我都唔會嚇人㗎。不過係唔知點解有啲人咧一見到我就話會好驚好驚。記得有晚喺士多嗰度咧，你走嚟走去，咁我行出嚟啫，你就好驚啦。我都冇嚇人㗎。真係又唔知點解，我好耐以前咧拍黑白片嘅時候咧，嗰啲人就話：哇，你好似英女王啊咁。咁啊跟住拍到咧，有個導演一叫我埋位咧，佢唔係話羅蘭你埋位，佢就喂女王埋位，咁啊變咗慣咗。咁啊收尾咧，好似電視都係好多時都揾我扮演英女王，咁所以好多時而家都係女王都係仲有人咁。